大家好，又咧星期一讀書 live 啦。咁今個禮拜一咧我哋就睇埋《老養的貓頭鷹》嘅下半部分啦嚇。咁我哋喺未開始講書之前咧，咁就而家其實星期一咧都仲係呢一個嘅公眾假期。咁聽日咧就真係要開工啦。咁但係呢個嘅五一嘅黃金假期咧，你會發現咧喺街嗰度咧就多咗好多人啦。咁生意係咪好咗咧？嗱，我都係睇新聞啦嚇。根據餐飲業嘅人士黃家和表示，同時間嘅五一係比舊年嘅五一啦係生意多咗，但係比起平時香港嘅平日咧係生意係少咗嘅。因為咧其實香港人咧就好多都走咗，即係如果你唔介意呢一復活節走一轉嘅話，你呢一個嘅有好多人黃金週又走一轉嘅嚇。咁因為你4、5、6日有幾日假期啊嘛，咁。其實咧，香港人嘅 spending 咧係真係高嘅嚇，咁但係香港人咧就唔留喺香港啦。調翻轉頭，你見到人頭湧湧，好多人嗰啲係咩人咧？就好多啲國內客嚟。咁以前國內客嚟香港咧，就係大家見到佢咧，好似財神一樣啦嚇，因為咧嚇出手重嘅咧就係買車買樓，買鑽石、黃金，買高級嘅時裝。就算唔係嚇，都會買下即係啲保險。咁總之嚟到佢哋都係嚟香港係大灑呢一個金錢嘅。咁當然有咁嘅豪客嚇，就香港人就真係笑到見牙唔見眼啦。咁個過去呢一個嘅即係呢一個嘅自由行嚇，就係即係香港就真係躺住咁樣賺就賺咗20年。咁啊呢個世界上咧出得嚟行就預咗要還嘅嚇，你可以躺着賺20年。咁你今日咧就要食翻即係當初嘅即係一個卡瑪啦，即係可以食翻屎咁樣啦。就係而家咧就係國內經濟唔好，嚟由大陸嚟香港嘅人咧，亦都唔係再係好似以前咁樣大灑錢。你話佢哋有冇錢使？佢哋 probably 都有錢使，但佢哋未必喺香港使，可能佢哋會去外面旅遊嚇，譬如好似呢一個嘅 yen 嚇平好多，咁佢哋可能去咗 yen 啦，就去咗日本玩啦，咁。而家嚟香港嗰啲嘅國內嘅客咧，其實都係所謂嘅窮遊啦。咁其實我覺得咧，人又要 be fair 嘅，即係以前人哋嚟大灑金錢，今日就算冇咁多錢使，係咪唔歡迎咧？唔係嘅，都歡迎嘅。但係有一啲嘢咧，就真係好睇唔過眼。例如咧，我都係睇01嘅，就係話呢一個咧喺五一黃金週嘅時候咧，就大批即係有啲係香港嘅市民啊，喺佢哋自己嘅社交平台就反映，旺角麥當勞有大批內地遊客懷疑係窮遊，佔據呢一個嘅店內嗰啲嘅座位係過夜嘅。咁嗱，你雖然我係影得係黑白啦，但係你會見到咧，全部都係趴晒喺度啦，瞓晒喺度啦，跟住咧係好大個篋啊啲咁樣。咁同埋呢個咧就根據01嗰個報導啊，佢話咧喺呢一個嘅記者眼見係油尖旺3間麥當勞，其中係位於北京道麥當勞，大概有50人咧係留宿，趴喺桌上面休息啦。店內有多個嘅行李箱啦，職員冇阻止。咁其中有男遊客啦，呢個男遊客咧係福建學生嚟嘅喎，就表示佢哋快閃嚟旅遊，所以咧就係冇住酒店，形容喺香港幾好玩。咁嗱，呢一個其實你已經離譜啦。咁你係麥當勞係食嘢嘅地方嚟㗎嘛？你有乜理由趴晒喺度瞓咧？一個係咁，但係你係好多人都係咁。咁呢樣嘢咧，其實我覺得咧，特區政府就算唔出聲咧，唔需要去到咁 official。咁但係我覺得係咪餐廳麥記係咪都應該要出聲咧？你嗰間係餐廳係俾人食嘢，點可以俾人咁樣瞓嘅咧？係咪？呢啲嘢我覺得真係好唔 proper 咯。第一就真係呢啲嘅不良嘅風氣唔應該鼓勵啦，第二都有影響呢一個嘅真係想用呢，即係真係想去食嘢嘅人啦。你個個趴晒喺度瞓，人哋點樣食嘢啫？係咪？即係嗱呢樣嘢，我覺得咧係，我覺得點解你唔出聲咧？點解唔趕佢哋走咧？喂，咁你喂呢度係食嘢，食完嘢嚇，你坐一陣。如果你食完嘢嘅呢個餐都 clear 咗，你食晒嘅話就唔該你走啦，就冇理由咁樣樣咧，就係趴晒喺度瞓嘅。咁另外咧，又係喺01嗰度見到喎，即係嗰個新聞咧就係話直頭咧係有啲大陸嘅女士啦嚇。喺呢個小紅書入面咧，就係制定窮遊香港機場過夜攻略喎，就係即係話窮遊香港喺香港機場就過夜，咁咧就話俾你知喺香港機場過夜咧就真係筍到爆啦！第一安全啦，有冷氣啦，有 secure 啦，有免費水啦，跟住咧就係啲電係任叉啦，你即係冇你手機冇電嘅話，你一樣可以叉電，咁你依然可以睇片嘅睇片，上小紅書嘅上小紅書，你 WhatsApp 嘅 WhatsApp 嚇，咁係只要你放下羞恥之心咧，跟住就隨地大小任你睡，即係咧跟住咧就
就係好多人留言啦，就話機場個環境係真係好過老麥喎嚇，其實影響唔到人嚇，喺機場瞓有咩問題啫？係大把人不嬲而都會有喺機場嗰度瞓。喂嗱，呢一啲咧，我覺得咧，其實咧機管局係咪應該要喐佢哋咧？係咪應該要趕佢哋走咧？麥記呢啲係咪應該要趕佢哋走咧？因為咧，我覺得咧，如果你譬如有啲人係即係有時喺全世界唔同嘅機場，你都會見到有啲旅客喺機場嗰度過夜，真係刻意有心就打死唔走過夜嗰啲咧，其實真係好少數，好少數，都係一個 single case。但係人哋總唔會喺佢嗰啲咩 Facebook 啊、小紅書啊、即係 IG 嗰度炫耀㗎嘛，係咪？即係佢哋唔會將佢變成係一個攻略嚇，你哋啲人系統性可以咁樣做。咁呢一啲我覺得就即係佢擺明佢唔係冇錢，佢根本係阿標香港，即係阿標香港機場，有乜理由係咁啫？如果係呢啲咁樣嘅人，你係咪應該？我唔知有咩條例，有咩法例可以拉咧？就算冇唔需要拉嘅，呢啲純粹趕佢走咯。你唔好留喺唔好機場，你離開機場，你話咁啊瞓街咪一樣？喂，其實咧，我好記得以前咧港台做過一個咧叫咩大富翁咩窮爸爸富爸爸，有一集咧係揾香港好多大 master 係去試下冇錢，好似唔知100蚊一日試下點樣喺香港乜係明明係大富翁冇錢嘅100蚊一日3餐搞掂晒，包埋食包埋住，你點樣過咧？咁我記得我有一個朋友咧，當年就係參加咗呢一個嘅 reality show，港台嘅窮爸爸富爸爸，佢係某大機構嘅高層主管，跟住完咗呢一個嘅呢個 reality show 之後咧，佢同我講，我好記得佢同我講，係 Sharon 喺香港地，你一定要搏命揾錢，你一定要有錢。如果唔係咧，佢政府都蝦你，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就係夜晚冇地方瞓，100蚊啫嘛，你大佬你點搞咧？係咪先？咁跟住咧，佢就瞓遮打花園，咁結果瞓遮打花園瞓到半夜嘅時候咧，就發現咧就係有好多嗰啲嘅係咪食環署咧嗰啲定係康文署咧，我都搞唔清啦。總之咧，佢哋就夜晚黑咧半夜咧就開始噴水嘅嗰啲有啲嘅即係工作人員咧就係噴水，就噴到地啊同埋嗰啲凳啊全部都濕晒嘅嚇，即係佢話仲係臭臭地嘅添嗰啲，即係佢話係臭水嚟嘅。係咁結果咧，你就一定要佢其實就係唔想要俾露宿者喺嗰度瞓咯，佢唔想有愛使用咯。咁你諗下以前香港不嬲都係咁，點解而家機場可以俾人咁樣瞓法咧？同埋即係我都話，如果你係轉機，你 catch up 唔到班機嚇，可能你都費事出去，可能下一個嘅 connecting flight 係可能好問嘅，好快就到啦，可能幾個鐘或者係4-5個鐘，咁你可能喺機場嗰度瞓一陣。呢啲我都可以體諒，呢啲係有原因啊，但係而唔係將佢變成一個攻略，係阿標香港國際機場。即係如果係咁樣嘅話，喂，你諗下幾樣衰？即係我覺得香港你要搞咁，你要不斷咁樣嚇，係要 rebuild 自己嗰個嘅即係 international 嘅一個嘅 image 個 status， 但係就係你嗰班嘅大陸人就係咁喺度，即係同你講下，即係同你咁根本就係對着幹啦。你有乜理由去一笪地方旅遊，酒店都唔 book 嚇？即係我覺得係個別人士係咁，但係佢哋係有系統地係將你玩殘咯，係有系統咁樣樣。總而言之，嚟香港嘅玩法就係要鬥窮嚇，係要鬥點樣樣喺香港度 take advantage，利用香港一啲好嘅設施，譬如機場嚇有 security 嚇係。係安全嘅嚇，有 security 有水有電有冷氣嚇，一個好企理嘅地方，一個文明嘅地方，你點樣 abuse 呢笪地方嚇？係表現自己話我幾醒啦，佢仲要串到係點樣樣咧？就話佢咧就係留低咗佢嗰啲嘅嗰啲嘅睡袋啊嚇，係全部都係新㗎嚇，有睡袋啦，同埋有呢啲咁樣樣嘅有睡袋，同埋有啲即係瞓覺嗰啲嘅氣墊啦嚇，留咗喺邊個gate 邊度嚇，你哋下一個咧就可以去攞啦。咁我覺得呢啲咧，其實係即係機管局咧，其實係應該係嚴打呢啲，要趕佢哋走啦。同埋我唔知你諗下啦，上次呢一個嘅國泰係可以 blacklist 一個客，係從此之後唔俾佢坐國泰嘅。咁你係咪呢一啲咁樣嘅人，你以後即係你點樣 penalize 佢？我真係唔識啦。即係我哋都好善良嘅人，都唔識點樣懲罰人。但係我覺得就應該機管局諗一諗，因為咧你出埋晒呢啲咁樣嘅攻略咧，其實真係好影響香港嘅形象，同埋即係我覺得
你有需要嘅時候，大家都體諒，因為大家都係一個文明嘅人，係咪？但係如果你 abuse 人哋嘅善意，abuse 人哋嘅建設，abuse 人哋嘅文明嘅話，咁你就係撲街咯。咁冇理由對住啲撲街，你都由得佢嚇，你就俾佢 abuse 嘅話，咁你咪好戇居。即係我覺得你香港不斷係要即係要 provide 好多啲所謂嘅無處不旅遊啊呢啲咁樣，但係我哋就算係點樣好客啊？喂，大佬你都唔係咁樣俾人 abuse 㗎，係咪？你全世界去問下人哋做呢一個嘅去好客之道，都唔係話要俾人係有系統性咁樣 abuse。喂，大佬你如果你唔係一個人喎，如果你一個人咁就算啦，但係你係將佢擺喺一啲嘅 social media 嗰度咧，係教人點樣做，係有系統性係 abuse 嚟。咁我覺得呢啲係真係離譜咯，即係機管局係應該要處理，同埋好似麥記呢啲咁樣嘅話，喂你嚟旅行，福建嚟旅行，喂你點樣？就算近極，喂大佬你點樣都要住酒店係咪啊？如果你唔住酒店嘅話，咁唔緊，咁你屋企你翻上深圳過都 OK，但係你總冇理由即係全部一個二個攤晒喺麥當勞嗰度趴晒喺度，喂咁人哋唔使做生意嘅咩？我又唔係好明，即係我覺得社會係要包容嘅，但係又唔係包到咁嘅樣啊，係咪啊？即係咪包容成咁咧？所以我覺得係好離譜咯，即係我唔明點解麥當勞唔趕佢哋走咯，即係。同埋我覺得係好唔衞生咯，即係你食嘢嘅地方一個二個瞓晒喺度，咁即係點啊？係咪先？即係我真係唔係好明點解唔趕走嚇，即係點解唔趕走？你諗下以前我都係講緊好耐之，即係都唔係好耐之前啦。我諗係10零年之前啦，嗰個港台窮爸爸富爸爸，我諗你哋都記得。我諗10年啦，10年8年啦。就係嗰陣時候，你瞓呢個遮打花園、中環遮打花園，夜晚係即係唔知係康文署定唔知係食環署，就係噴水嘅，就係唔想你哋露宿者喺度露宿咯。所以我朋友先至話：哇喺香港咧，其實你真係要努力揾錢，因為你冇錢嘅話咧，其實政府都蝦你，因為你想瞓街都冇得瞓。咁但係點解而家咁奇怪嘅咧？而家點解咁包容咧？即係我哋唔係唔文明，我哋唔係唔和善，我哋唔係唔包容，我哋包容。但係有啲嘢我哋係要聰明地、有底線地係去做。有啲要超越底線嘅話，你又標咗香港嘅文明、香港人嘅愛心、香港人嘅包容，我覺得呢啲嘢就應該係趕走咯。屌，真係好離譜啊！你話係咪先？真係。所以咧就係有時我覺得人咧係一個地方係咪文明咧，其實你就睇下嗰個人嗰個嘅自覺嗰種嘅分寸啊。人哋如果係真係一個文明嘅社會，人哋唔會咁樣去 abuse 另一笪，即係佢唔會去咁樣去 abuse 其他人嘅嚇。即係知道你係好，我就 abuse 你。咁你唔會，你見到好多外國客，點解我哋會話佢哋會文明？即係其實真係文明好多。人哋譬如見到你個廁所乾淨，佢去廁所，佢就算整濕咗，佢都會抹翻。人哋咪就係話啊，人哋會有一個嘅。大家尊重文明啊嚇，即係你係文明，我係文明，我哋尊重文明嚇，即係大家都係保持呢一個嘅水準。但係有啲人就唔係嘅，點解有啲人咁討人厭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咁啦，就係人哋對佢好嚇，人哋文明，佢不但係不被教化，而係佢係將你嗰樣嘢咧係即係不斷係去abuse 嚇，不斷係即係據為己有。所以有時調翻轉頭，我真係有時都會睇，即係譬如好似而家呢一個嘅嗱。喺我哋未講落去之前咧，如果你哋有興趣咧，就係聽呢部書嘅話咧，咁咧就可以 subscribe Patreon 啦 ，patreon.com/Sharon Cheung，或者中意呢條片嘅話可以送花啦。呢一個咧都係喺啲就係喺我哋啲留言嗰度咧係有 link 嘅嚇。咁呢一部書咧，我哋講少少，今日想要講啲乜嘢嘢啦，就係講主要係講兩樣嘢啦，就係一個咧就係話喺呢一個嘅人生在世入面，其實你覺得最大嗰個嘅困難係咩咧？其實最大嘅監獄係咩咧？咁我覺得佢本書入面咧係講得好啱，好有一個道理咧。其實最大嘅監獄就係你自己嗰個嘅思想，即係嗰個嘅大腦啊嚇，即係你嗰個嘅思想有幾遠，你個人就行到幾遠。但係有好多人咧，其實唔係嘅，思想係好狹窄嘅，甚至頭先我哋好似講呢啲咁樣嘅大陸窮遊呢啲咁樣嘅人，我覺得就係呢啲就思想唔嗱。
一個人正確思想嘅話，就正咁講，你係文明，人哋係文明，你會尊重文明。但係佢哋呢啲就唔係嘅，佢哋呢一啲係會點樣樣咧？就係思想有問題啦，就係話你好，佢就係標死嚇，即係佢就係標死，佢唔會欣賞你係整得咁乾淨。啊，譬如日本咁樣，你香港人去就算去到日本，都好 appreciate 日本人係上樣嘢都好有條理，覺得我應該去學習嚇點樣樣係去專注咗一件事，係每一樣嘢都幾咁精緻，點樣做到極致，點樣樣有規矩，點樣有禮貌。係香港人點解咁中意日本？去到日本佢覺得好 appreciate 呢啲嘢，跟住 and then 你會學呢一啲嘢。就算你去到一間餐廳係個個人講嘢咁細聲，你都唔會擘大喉嚨咁樣嗌。咁呢啲咪文明同文明大家嗰種嘅即係同 level 咯，同個 brain wave 咯。咁嗱呢啲咧就係思想正確，呢個人就會進步。但係思想唔正確嗰啲咧就會即係咪就係好似頭先講嗰啲咯，即係屌你，即係你又會係明明人哋做得好嚇，你唔單止唔去 appreciate 嚇，你仲諗住點樣去標殺，即係恰你，即係我覺得就係恰人咁樣樣咯。所以咧嗱，所有一個人嘅你去到幾遠嚇，你個人有幾被 respected 咧，其實都係你嗰個嘅思想係去決定呢一個嘅高度咯嚇。即係你個思想係好狹窄嘅話，咁你個世界就好狹窄啦。你心胸好窄，你個世界又好窄咯。你所有嘢，你個思想就係控制，就決定咗你去得幾遠同埋去得幾高。咁所以有時即係你唔好話點解有啲人係咁被有啲國家係你個個都咁中意去，咁喜歡去你又咁 respect 嗰度啲人係有個原因嘅。咁你識 respect 人哋咧，都係證明你有一定嘅高度。但係有一啲人咧就真係好撲街嘅，就係你佢自己冇咁嘅高度。亦都唔開心去學，就只係諗點樣樣係破壞嚇，即係嗱，所以咧就係呢個就係要講下啦，即係到底呢個世界上最大嘅監獄係咩咧？就係你個腦筋嚇，你走不出自己嘅觀念咧，你去到邊度都係囚徒，你去到邊度都係咁低等啊！真係大佬，你明唔明啊？真係有時見到呢啲嘢咧，真係好激氣嘅，真係。咁所以咧，如果你想聽呢本書嘅話咧，你可以即係 join 個 patron 啦，就係 patron.com/Sharon Cheung。咁我哋喺未講書之前咧，其實另一單嘢咧，頭先我其實想講咧，就係中美貿易戰。即係其實同樣地嗱，中美貿易戰其實你其實所有嘢你諗下，其實都好類近。其實過去美國不斷即係嘗試即係。一路過去啦嚇，即係由我開始做新聞嗰個年代開始，其實咧不斷係向大陸係開放好多唔同嘅，即係譬如喺貿易啊世界嘅啲嘅組織啊，不斷係開放。其實佢個諗法係咩咧？就係話我侵嚟玩，雖然你同我好唔同，意識形態好唔同，我侵嚟玩就係我係去改變你嚇。咁但係到幾廿年之後咧，你會發現一樣嘢咧係好可惜啦，係美國並冇令到中國係似佢自己，而反而咧。係美國而家係越嚟越似中國，即係嗱點樣去講咧？你要細心去諗下呢件事。其實佢美國一路都係 believe 我向你開放，我自由貿易嚇。咁你一定會明白自由貿易個好處啦，就好似巴菲特而家即係話特朗普咁樣，去 totally disagree with 呢個 tariff 呢一個咁樣樣嘅，即係呢一個嘅唔係一個自由貿易啦嚇，佢覺得 tariff 咧係等於同宣戰係冇乜分別嘅，即係應該係大家國同國之間咧，其實係話美國一路以嚟咧都係以呢一個嘅開放去自由啦，係去包容，係去建立佢自己嘅地方，係建立佢自己呢一個嘅成為全世界嘅 number one 嘅 super power。咁所以佢好 disagree with 而家特朗普調翻轉頭似中國嘅做法。咁美國一路以嚟嘅做法咧，幾廿年嚟咧都係開放嚇，我掹埋你一齊玩，等你明白呢個自由貿易嘅好處啦，呢個世界文明嘅好處啦。之後咧，你嘅意識形態啊，你慢慢就會同我咧好相似啦，即係好似兩公婆對得耐咧，就兩個都好越嚟越似樣啦，越嚟越似樣。但係幾廿年之後，你會發現美國並冇令到中國更似自己，反而佢自己越嚟越似中國。點樣咁樣講咧？就係以前你就希望你減低晒呢啲嘅壁壘啊冇關稅啊，你令到佢可以跟你玩啦。但係事實證明咗，其實大陸
並冇咁樣做啊！嚇，大陸一路做嗰個嘅方法咧，其實係調翻轉嘅嚇，佢不斷係製造好多廉價嘅商品，係廉價嘅商品嘅時候，其實外國亦都係 enjoy 咗一段好長時間，係用大陸政府補貼嘅，無論譬如太陽能電板啊，呢啲咁樣嘅電車啊，呢啲咁嘅環保產品，全部係政府大量補貼，於是咧佢就 subsidize 咗好多嗰啲嘅自己國內嘅 industry 啦，係令到咧係好廉價咁樣輸出去。咁廉價輸出去之後咧，咁所以調翻轉頭，其實等於就去他們的工業化，因為我都唔使自己做啦，我自己做又咁鬼貴嚇，人工又貴，樣樣都貴，都唔 competitive 嘅，我 import 咪得咯。某個程度上面就係去咗美國嘅工業化。咁而家特朗普突然之間發覺，哇！真係唔得啦，我啲工業完全冇晒，去晒你嗰度，而我又不斷當為你打開門口嚇，打開門口你就不斷係賺我好多嘅美金，但係調翻轉頭，我並冇賺，即係我並冇賺到你嘅中國嗰個嘅市場嘅錢喎。咁一路以嚟，咁美國係希望即係我侵你玩自由貿易，希望 eventually 係做啲乜咧？其實就係特朗普之前講嘅，就希望同樣地係大陸係對美國開呢一個嘅大門嚇，打開呢一個嘅中國市場嚇，就降低美國進口嘅關稅，即係我點對你就你點樣對我。咁而美國公司可以喺大陸係自由投資嚇，唔會再係話某啲嘅 industry 嚇去稱之為係國家安全嘅，絕對唔俾你添。譬如好似嗰陣時我做新聞嘅時候，譬如通訊啦。即係呢啲嘅 telecom 啦，媒介啦，甚至係我嗰陣時最印象深刻嘅咧就係 media 同埋 telecom，呢一類呢啲嘢咧就係為之國家安全嚇，咁但係咧你見到嗱而家就話港口都係國家安全啦，但係如果真係港口真係國家安全嘅話，咁就一早和黃就做唔到啦，咁但係嗰陣時都做到嘅嚇，咁就美國就真係咁樣開放，但係大陸就唔係嘅，就有好多嘢都 restricted 嘅，呢樣唔得，嗰樣唔得，但係嗰陣時佢哋又接受嘅喎，咁好啦，而家過咗幾廿年之後咧，阿 Trump 就發覺哇唔得。原來我對你開放晒所有嘢，但我要求你開放嘅嘢咧，你就全部都冇做。咁結果到而家即係佢有 request 啦，咁當然北京係唔理啦。你如果大家都有印象嘅話，唔知舊年年尾啊，其實歐盟同埋美國耶倫即係財長耶倫，其實都去過大陸好多次，就係傾喂嗱，唔好再咁樣傾銷啦嚇，唔好再抌咁多平嘢啦，因為咧我哋真係俾你完全去工業化，但係就講極唔聽啊嘛。咁所以結果而家最後嘅狀況係點咧？就係話美國並冇令到中國似佢，要調翻轉頭佢哋似中國啦。而家佢做緊嘅嘢咪就同大陸做嘅嘢係咪一模一樣咯？就係 tariff 啦，用 tariff 係做一個嘅手段嚇，就做呢一把嘅刀嚇，就扛住你條頸啦嚇。咁跟住 and then 又係點樣樣咧？譬如即係呢一個嘅加關稅啦、保護主義啦，其實呢一類嘅，總之佢而家做緊嘅嘢咧，簡單嚟講就係完全係即係之前大陸做嘅嘢啦嚇，完全係之前大陸做嘅嘢。咁所以佢哋會發現，即係你大陸嗰個嘅一路嗰個嘅經濟嗰個嘅發展，係你對佢嘅。你當然你對佢打開大門啦，但係並唔係因為呢一個嘅經濟自由化。所謂嘅經濟自由化就係我對你打開大門，你又對我打開大門。但係佢大陸嗰個嘅經濟嗰個起飛咧，並唔係你打開大門，佢又打開大門，係你打開大門，但係佢冇打開大門嚇。佢唔係因為咁樣嘅，佢係調翻轉頭，佢係因為呢一個嘅民族國家資本主義嚇，令到佢係。砰砰聲咁樣上，咩叫做民族國家資本主義咧？就係、有好多嘢嚇，佢覺得我要 protect 國家嘅 interest 嘅，我唔開放嚇。跟住佢會話俾你知嚇，我哋咧就係要實現呢一個嘅中國夢，即係有好多嘅愛國嘅情緒係輸咗入去嘅。咁而家調翻轉頭，美國就會發覺，哇！原來呢一條先至係啱嘅路喎。咁於是佢就而家就係同樣地一模一樣啦，就係美國咪就係。變咗好似中國咁樣樣咯，就係我要make American great again，make American great again， 又係就係話我點解要做呢啲嘅關稅嚇？點解我要做咁多呢啲嘅 barrier？ 點解要好似黑手黨咁樣同你即係呢一個嘅講數？個原因就係因為即係我要令到 American great again。咁其實搞完一輪之後，你就會發現。其實美國當初幾廿年前
開始想做嗰樣嘢，其實佢係做唔到。佢係希望呢一個嘅自由貿易令到大陸會似自己，但係結果幾十年之後就變咗佢似大陸。即係其實而家就係一個帝就一個王，兩個係一樣嘅，係一個帝一個王。基本上而家成個世界咧就係呢兩個男人就係嘅對壘啦，一個帝一個王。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即係其實到底呢個事件會點樣發展咧？其實真係唔知，因為過去美國行嗰條路，佢突然之間醒覺，原來係唔 work 嘅，即係我並冇令到你似我啦。而家調翻轉頭，我覺得我要似翻你，用翻你嘅方法去做先至行。咁所以係咪就有一個王一個帝，王同埋帝去打去競去互抽嘅時候，到底會係一個咩狀況咧？我覺得係過去完全係超乎咗我哋嘅認知，係因為喺我出世以嚟到而家都未發生過一件咁樣嘅事。我諗係超乎晒所有人嘅認知啦，因為過去從來冇咁樣發生過。咁發展到會係點，我唔知，但係我覺得睇呢一個嘅。即係呢一個叫做巴菲特佢嗰個嘅即係佢嗰個嘅warning 啦，即係佢就嚟退休啦嚇。咁佢都話其實美國一路以嚟都係靠開放，係真係乜都冇㗎嚇。咁但係佢就係靠開放，於是就令到佢成為全世界最大嘅最重要嘅國家，一個 super power。咁所以其實佢係唔 agree with 呢個 tariff war。咁呢個係巴菲特94歲嚇，即係94，即係近8歲見過嘅嘢嘅一個嘅總結啦嚇，即係佢呢個嘅睇法啦嚇。咁所以即係你話而家到而家去到緊一個咁樣嘅狀況會係點咧？即係冇人會知，但係我只係覺得好似新加坡而家勞動，即係而家新加坡個大選就完咗啦嚇，即係執政黨又繼續係贏啦，咁我覺得其實佢個 point，其實佢講嗰樣嘢係好啱嘅。佢話其實新加坡最大嗰個嘅分歧並唔係喺即係國內咧，就算你話執政黨同反對黨有一啲嘅分歧上面嘅嘢，其實呢啲都係好少嘅事。最大嘅問題而家其實係面對世界嗰個動盪嘅，而家個世界係真係好動盪，因為呢個咁樣樣一個王一個帝要咁樣嘅 crash 法咧，同埋兩個係性格係極之相似，我自己覺得真係極之相似嚇，真係都非常之要面子嚇，即係就算你話要重啟呢一個嘅談判咁樣樣，咁而家大陸其實我都過去咁多年做新聞咧，其實正常你就係話係如果係經濟嘅嘢就揾翻經濟主管嘅官員係去傾啦。但係今次就係我聽新聞咧，就係大陸咧就係傾芬太尼嗰個問題咧，就係由呢一個嘅公安部長黃小紅係向美國開啟談判。其實喺我完全係超出我嘅認知，因為過去咁多年嚟做新聞咧，就算唔好話我做新聞嗰段時間啦，就算而家你就算睇新聞，就算真係你話談判嘅話，去到呢個經濟問題，通常都係經濟嘅範疇嘅官員去睇。突然之間係有一個公安部部長係同美國開啟呢一個嘅談判，係由呢一個嘅國安嗰個嘅缺口係去傾大家嗰個嘅協調。呢一樣嘢咧都真係過去係甚少嘅，所以我都幾驚訝點解喺呢一個嘅中美之間嗰個關係突然之間會彈咗個嘅公安部去傾咧，即係過去從來都唔會噶嘛嚇，最多即係國務院即係呢一個嘅總理嚇，即係你經濟部、外交部，其實甚少會去到國安，即係去到公安部嚇。咁所以你話而家呢個世界係咪有好多嘢已經係超乎咗你嗰個嘅想像啦嚇？即係一個王一個帝嘅一個 crash 咧。最近咧啱啱喺網上面咧係大陸嘅一啲嘅行家 send 咗條片俾我啦，其實幾有趣，嗰條係一條 AI 嘅卡通片嚟嘅。咁就係阿王同埋阿帝嘅互相嗰個嘅交仗嚇，最後咧就係點樣係去解決呢個問題咧？就用踢波嚇，踢一球啫嚇，一球12碼。咁咧總之睇下邊個贏就贏啦。咁但係其實個結局咧就咁阿 Trump 就踢啦，即係咁跟住咧就係阿大佬就接啦嚇。咁阿 Trump 嗰一球踢出去咧，咁其實就係大佬咧就係一踢咗落去塊面度，咁阿 Trump 就哎呀！佢話你贏咗，因為你用個面嚟擋咗個波。咁到最後咧，
咁當然就係疑似就係大佬贏咗啦，但係其實大家都好傷嚇，即係大家都好傷。咁其實呢一場嘅貿易戰其實就係咁樣樣啦，即係大家都極之要面子。咁同埋兩個性格極似，咁而家喺咁嘅狀況底下，到底會點樣發展咧？就真係冇人知。我覺得即係話，總之 anyway，而家呢個世界係非常之動盪。但係我覺得香港咧，我覺得就咁動盪嘅嘢，我哋都未必管得到啦嚇。香港亦都太細，我覺得首先要管好自己嘅門口咯。我覺得自己嘅門口就係話，如果特區政府不斷係要做無處不旅遊，其實有時你都要即係都要有一個嘅。有個 regulate 下你啲遊客，唔係話佢要做乜就做乜咯，即係你唔係任佢做乜嘢，你都無限接受咁咪叫做好咯。譬如瞓機場啊、瞓麥記啊呢一啲，我覺得係完全不能夠接受。你越係咁啦，你就越殘，即係你越俾佢踩到殘。咁我哋唔想香港嘅旅遊業係俾人踩到殘㗎嘛，係咪？即係你都係珍惜呢笪地方，你先至嚟睇啊！你點解要搞到即係要搞殘香港咧？咁所以我覺得你話呢樣嘢咧，我覺得係即係唔需要政府出手嘅，但係我覺得有關方面機管局應該要趕呢啲人走啦，係咪先？如果你見到有呢啲咁樣嘅人嘅記錄嘅人，你唔好俾佢嚟咯，即係直頭唔好俾佢嚟咯嚇。即係我覺得係要有一啲嘅做法咯。如果唔係，其實其實香港人都會好激氣嘅，即係你嚟到我個屋企，你唔珍惜，你唔 respect 嚇，你都唔 follow 我哋嘅 rules，而係你係不斷喺度踐踏嚇，即係。我哋建立呢一個屋企嘅所有嘅好嘅嘢，包括我哋嘅文明啦、我哋嘅忍耐啦、我哋嘅耐性啦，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唔可能嘅咯。咁好啦，咁我哋咧就係而家轉入去咧就係 Patreon咧就係講呢一部書啦。